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咧一齊嚟試下畫咧呢一張嘅和諧粉彩。咁香港嘅天氣咧都開始即係變涼啦，咁我哋今日畫嘅呢張主題咧就叫做日之初秋咁樣。咁咧大家咧都可以喺下邊咧就已經可以 download 到嗰張嘅熒模啦，咁樣咁咧就可以喺開始之前咧就先介咗個熒模先，咁就方便即係大家一陣間可以畫啦。咁事不宜遲，我哋就可以開始啦咁樣。咁一開頭咧，我就先會畫咗咧呢一個嘅有一笪泥地咁樣嘅地方先啦。咁亦都黐一黐張熒模咧，等佢唔好走位啊。咁然後咧，大家就可以揀一隻鍾意嘅啡色啦，就作為咧呢一笪地嘅顏色。咁咧，我揀設計呢一張圖嘅時候咧，都係諗住咧，好似即係日本嘅風景咁樣咯。咁所以咧，我就整咗一個即係好似日本嗰啲廟咁樣造型嘅一個即係剪咗咁嘅圖案啦。咁就可以加落呢一個嘅圖度咁樣。咁咧。當我哋整完呢一個嘅地之後呢，就可以加呢一個塔喺個地嘅上邊啦。咁咧，佢可能有少少部分呢都會 overlap 住個地啊，因為就好似即係企咗喺嗰個地上邊咁樣。呢個部分我哋就可以揀一個深灰色啦，又或者黑色啦。咁大家咧就作為呢一個塔嘅顏色啊，呢一個日本廟嘅顏色。咁或者大家如果唔想有嗰個好似重疊住嘅顏色呢，咁大家其實頭先黐完個熒模上去呢，擦起咗少少嗰個啡色都得嘅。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冇乜所謂，咁所以呢，我就係搭住咗上去嘅個色。好，
咁我哋咧已經完成咗咧嗰個嘅地啦，同埋嗰一個嘅塔啦咁樣。咁一陣間咧，我哋就會畫一啲嘅我哋就先畫咗個即係太陽俾佢先啦，因為都係一個即係日頭嘅時間啦。一陣間亦都會有一啲好靚嘅陽光照射住咧，我哋稍後畫嘅嗰啲一棵棵咧，其實係一啲楓葉嘅樹嚟嘅，咁樣就好符合即係秋天嘅呢一個主題啦。咁我哋就先呢畫咗一個猛啲嘅太陽，咁所以咧我會揀一個深少少啲嘅黃色啊，咁咧去做我呢個太陽嘅。好，咁畫完晒呢啲嘅部分之後呢，我哋就可以開始呢去畫我哋嘅楓葉嘅樹啦，咁樣樣。咁今日呢一幅嘅日之初秋呢，就有一個好似即係倒影咁樣樣嘅一個效果嘅咁所以呢，我亦都首先呢，就喺呢幅圖上邊呢，大家就揾咗一個大概係即係一半多少少嘅位置啦，我哋就會將佢呢，就先由咗一個樹底下邊嘅一個草地俾佢先啊。咁一少少都已經得㗎啦，個草地唔使畫得太高，因為一陣間呢上邊就仲要即係畫留返啲位置呢，俾我哋去畫嗰啲嘅樹啦。因為有陣時可能一層個色唔係好夠咧，所以我都會落多一浸嘅。好，咁咧我大致上完個草地之後咧，就輪到上呢一個嘅樹啦咁樣樣。咁咧大家都見到喺幅圖上邊啦，個樹咧我亦都做咗一啲嘅即係漸變咁樣嘅色嘅，因為楓葉咧，都除咗喺呢段時間啦，進入秋天嘅時候會有啲黃色之外呢，就都會有慢慢佢哋可能會變成橙色啦，或者紅葉季嘅紅色啦咁樣樣。咁所以呢，我就會先畫咗黃色先嘅，亦都用少少呢一個嘅黃色呢，做埋個太陽光射出嚟嘅黃色。呢個黃色咧就淺過頭先個太陽嗰個黃嘅，咁所以就會柔和少少嘅。我咧揾翻個模具係吸翻住個半圓，頭先陽光個半圓啦。
咁啊，吸翻住呢個半圓呢，我一間個黃就可以游過去一啲啦。好，咁呢，除咗呢隻黃之外呢，我又係會再揀多隻深少少嘅黃，就作為佢隔離慢慢做漸變嘅過渡色啊。唔知喺鏡頭上面就睇唔睇得出呢？即係呢一隻黃就會深過原本嗰隻黃少少嘅，佢就會似多少少啲枯黃色咁樣。咁我哋每次游過渡嘅時候，都仲可以帶多少少呢？等一陣間呢，我仲會有個橙橙地色啦。咁佢中間有啲顏色就可以有少少大家互相 overlap 住咁樣樣，好似啲樹呢，即係一棵搭住一棵咁樣。咁跟住呢，完咗個黃色，完咗個深啲嘅黃色之後呢，我就會落個橙橙地色嘅。頭先我所講呢，有啲我都會推埋過去頭先呢，有深深地黃色嘅嗰邊，佢哋就好似有個過渡咁樣嘅漸變啦。咁最後呢，我就會攞個紅多少少嘅色呢，就好似頭先我所講嘅，佢就好似有少少係紅葉季咁，最後嘅一啲紅葉顏色啦。好，咁而家呢，我哋就大致呢完成咗上半部分嘅樹呢嘅一啲顏色啦。咁跟住呢，我哋今次呢張畫就呢係有啲倒影㗎嘛，咁所以畫完呢頭先上邊嘅草地之後呢，我哋就要嚟畫一個倒影嘅嗰個海咁樣樣啦。咁呢頭先呢，我哋就畫咗個草地啦，咁大家可以水平翻個草地呢，留少少嘅空間啦，咁就落啲啲呢。咁我哋就 cover 住呢一度，我哋下邊呢就係去畫呢個海啦。
一個湖面咁樣，好似係。咁同草地一樣呢。咁但係今次呢，湖面就可以比起草地呢，就畫多少少嗰個闊度。我想佢再藍多少少，所以我就落多幾針。或者我想湖面個對比色再大多啲啲咧，我就再落多個深少少嘅藍色，去近住湖面嗰個位置。令到個湖可以有啲層次啊，嗰個藍色。咁湖我哋亦都做好嘅時候呢，跟住呢，我哋就嚟做返同頭先上邊一樣呢嗰啲樹嘅倒影啦。咁我哋又同返頭先個次序都一樣啦，先係落咗嗰個淺啲嘅黃先。呢個位置一樣呢，鋪漏咗，cover 返嗰笪地啊！大家唔好好似我咁呢，成日都唔記得咗 cover 返嗰個地。如果唔係呢，就好容易捽咗啲顏色落去。咁呢，有啲黃色呢，捽到下啲藍色都唔怕嘅，因為呢，佢喺個海嘅倒影入邊呢，其實有啲顏色呢，都會好似溝咗落個湖面度咁樣嘅。咁啊，上完個淺啲嘅黃，跟住我哋就上返呢個深色啲嘅黃色啦，好似枯葉黃嘅顏色。跟住就到橙色。
最後就到紅葉嘅顏色。咁咧，我哋而家咧都畫晒兩邊嘅嗰個倒影啦。咁跟住落嚟畫嘅咧，就我哋可以攞一個啡色嘅啡色嘅粉彩啦，又或者咧鍾意咧可以用木顏色亦都得嘅咁樣。咁我就揀咗個用即係直接用粉彩啦。咁你就去畫呢一個嘅樹嘅嗰個身嗰個框咁樣樣啦。咁咧，大家畫完個樹腳畀佢之後，就可以畫下啲樹枝嘅延伸啦。咁呢一陣間，我哋仲會再點呢一啲嘅點綴上去。畫完嗰個樹框之後呢，我哋就嚟畫少少倒影啦。咁倒影其實都係呢，按住佢對應住落去藍色嘅嗰個部分啦。咁但係倒影就唔使畫得咁清楚，有少少打橫咁樣掃，由高啲嘅位置係粗啲啦。隨住個倒影落到去呢，會越嚟越幼。樹框會越嚟越幼，係啦。咁咧就畫好咗佢個倒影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嚟加翻少少咧一啲嘅點綴啦，就點綴翻嗰啲嘅樹葉咁樣。咁咧就要用到棉花棒嘅。咁咧，我哋就可以畫少少粉。然後攞棉花棒去攞啲粉，咁咧就點上棵樹嘅旁邊。哎呀，啱啱拍到夏天。
咁加呢啲嘅樹葉點綴咧，就淨係加喺上邊就得啦，就唔使加落去啲倒影度嘅。咁我哋揀嘅顏色咧，都係用翻頭先我哋畫樹嘅嗰啲顏色就得㗎啦。咁所以你見有啲紅啲啦，有啲橙啲啦，有翻啲黃啲啦。咁就係同頭先我哋畫樹嗰啲顏色都係一樣嘅。好。咁咧，當我哋就已經畫埋呢一個嘅樹葉做點綴之後咧，咁我哋咧就可以拆少少咧嗰個海上邊嘅倒影啦，同埋拆翻啲咧啲陽光曬落嚟嘅嗰啲光線啊，咁樣樣啦。咁你如果想拆個水上邊嘅啲倒影，好似有啲水波紋咧，咁我哋拆一啲打橫嘅線就已經得㗎啦，拆喺個海度。然後咧喺熒幕度咧，我亦都有一啲嘅即係十字星星嘅咁樣嘅一啲 pattern 啦。咁咧我知道有啲人咧有啲燒字板咧，可能已經有十字㗎啦。咁但係如果好似我一樣，可能冇嗰個燒字板咧，都唔緊要嘅。咁喺熒幕上邊就已經有埋啦。咁我哋其實都可以咧拆一啲嘅十字喺個水嗰啲度。好似閃靈靈嘅反光一樣。然後又可以拆一啲嘅波波啦。然後咧，太陽都一樣啦。我哋嘅太陽亦都係同樣可以拆一啲嘅光線啊，好似放射式咁喺個太陽嗰度咧，即係射出嚟啊！嗰啲光線係。然後一樣啦，我哋可以加返一啲咧，都係光線嘅波波。然後都係拆一啲嘅反光十字，閃靈靈嘅感覺。
後再喺其他啲地方呢，隨意再加一啲嘅波波，搽返啲光線射落去嘅感覺。咁呢，我哋今日嘅呢一張日之初秋就已經完成咗啦。希望大家今次呢一幅畫都係好容易就可以畫得到啦，可以 enjoy 咗一個畫畫嘅過程，同埋好好咁樣放鬆，亦都享受到而家我哋香港即係秋天呢一個咁涼浸浸嘅天氣啦。咁今日呢嘅教學就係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拜拜。